呢啲時候咧係大雨到拍唔到嘢噶啦，唔緊要啦，大雨都照拍啦，係嘛？夠熱血啊嘛，好先得啊！快啲啦，等咗你1個鐘啦。觀眾身體健康啊，大家都係啊，長跑長有啊！清宮21由荃灣西去到屯門公路轉車站接板，路程大約21公里，路線沿路會經過汀九、深井、青龍頭等多個地方。今次又會由荃灣西約體育館出發，同大家喺黃色暴雨警告下，喺風雨中堅持完成呢一次咁特別嘅考驗。喂，大佬嚇，你好似好寂寞喎。啊，我哋今日有咩玩啊？今日跑過，我哋今日跑幾多？25K 啊！嗱，今日阿爹爺就俾個課表我哋就25K 啊。今日係黃雨啊！我諗住同阿大力跑10K 啊，佢都跑20喎要，係咩？都要跑20喎。唔係佢頭先講話個課表係25嘅最先入係嘛？唔知23定係25啊？佢嗰個22至25啊。哦，22至25，咁你就跑22到25啦。我同阿大力就跑10到12啊。未跑先凍啊，大佬！啲雨打落嚟啊，幾鬼凍啊！我哋而家去體育館啊，近住麗城嗰邊嚟嘅。我哋跳啊！大啲跳！跳啊！跳！我條友仔頭先走去跳埋啲水氹度，就搞到咧嗰條褲咧濕鬼晒。我哋而家去荃灣西約體育館，呢邊就近麗城嘅。其實咧，佢後邊嗰邊都仲有一個體育館㗎。不過我上網睇過咧，啲人話個碌架唔借喎。嗱，如果有跑開街嘅跑友啊，你不妨話俾我知，有冇試過成功喺嗰邊借過個碌架啊？我填好啲嘢，借咗鎖匙。而家出邊有冇落雨咧？有少少啦，係啊，少少啦，少少都 OK 嘅。等我飆埋水先行。咪平時咧清宮咧，我就好少跑入去過咗深井嗰段㗎，因為通常有陣時起步咧，我就喺我屋企嗰邊起步咧，跑到嚟荃灣西啱啱21K 嘅。佢因為今日有鋪真係跑，可唔可以做一個負責？你放心，有啲意義啦，開始。咁樣好唔負責任？係啊，可唔可以做個負責任嘅 pacer？ 一定啊！係啊。545開波，早知每3K。啊，545啊，係啊。OK，係而家2點半起錶。係啦，我都今日唔會跟住佢噶啦。嗱，不過前半段我會喺呢度騷擾佢嘅。唔係佢好認真㗎，佢係啊，佢因為要跑咩馬話首爾啊？紐約係啊，佢要跑紐約馬。但係你跑步咧隻手係攞水嘅，我就唔係嘅。啊，我係攞360 X5嘅。唔好跑咁快啊！等埋我啊！等埋我啊！佢話頭1K 開545。而家就好啲啦，而家冇落雨。而家就走緊入去汀九同埋深井嗰邊。2.7K， 咁就16分鐘。阿爹同埋大力咧，我諗就唔會理我拍嘢嘅。佢兩個應該咧自己一支箭咁樣飆過去㗎啦。哇！開始又落過啦，嚟俾少少景你大家睇下。哇！今日咧成日個天咧
係未停過嘅。不過都好嘅，即係跑步就舒服啲咯。啊，人係防水啊嘛，跑入少少就到深井噶啦。入到深井約5K 咁上下啦，即係平時跑開啊。而家啲雨啊好密啊，都唔知個鏡頭影唔影到啊！哇，成副眼鏡都係雨水啊！哇！深井食燒喎，揼到成個好似傻佬咁啊！個鏡頭都未必拍得清楚啊！而家去到青龍頭段6.6K， 哇！呢邊就去屯門同埋小欖嘅。而家跑咗37分鐘，我就揼到成個傻佬咁啦，又要抹個鏡頭，不過係舒服嘅。影下旁邊啦，就冇乜嘢睇㗎啦。呢邊就入去豪景花園嘅。呢啲時候咧，係大雨到拍唔到嘢噶啦，仲係咁不停咁行去喎。哇！而家9.3K， 52分鐘，入緊小欖啊！哇！個鏡頭咧就應該好多雨水噶啦。呢邊就係嗰個轉車站啊！而家係好大雨啊！唔緊要啦，大雨都照拍啦，係嘛？夠熱血啊嘛！係嘛？乜都望唔到噶啦！54分鐘就快10K， 穿翻入橋底。佢哋喺呢個轉車站啊，回程啊，翻去荃灣西啊，呢度差唔多10K 咯。翻去就20K 啦，真係！哇，嚟啊，都好多人釣魚喎！翻轉頭啦，觀眾，打到成個傻佬啊嘛！都係爽嘅，咁樣跑法。影翻前面先。呢度係青山公路大欖段。希望大家睇到啦嚇，12K 5分38，哇！翻嚟青龍頭1個鐘頭07分，應該就快翻去深井啦！聽唔聽到啊？係咁行佢啊！哇！實在太大雨啦！所以咧，我都唔拍咁多啦，因為我又驚手機又入水啦。啊，呢部機咧，雖然話出面嗰個係攞機防水，但係佢入邊個 Action Port 咧，費事淋咁濕啊，驚淋壞啊！啊，而家翻嚟啦，體育館啊，落雨跑係舒服啲嘅，真係。即係如果熱嘅話咧，應該都跑唔到咁快添，反而。
水都係飲咗少少嘅，一支可能飲咗250嘅，跑21K今日都係。着壞腳啊，應該着鋪先得啊！快啲啦，等咗你1個鐘啦，肚餓啦嚇，硬係要咁任性嘅，一齊跑咪幾好咯。24.6係啦，520係啊，收貨啦係啊，佢話跑515嘅，咪515啊，初時話係啊。而家咧呢對鞋咧入晒水㗎啦，係啊，對襪都係啊，落得出水啊。上代咧，頭先阿天問我，佢話 B12好着定 B13，我話 B13呢個踭位就舒服啲，呢個係厚啲嘅，因為 B12咧一塊布咁樣。跑完，沖完涼，亂唔亂啊頭觀眾？啊，而家咧就出旺角佐敦睇鞋，去巡鋪。頭先真係行雷啊！我都驚俾雷劈啊！不過唔會劈我先咯，我覺得啊，劈最前嗰個先咯。間條嗰個。係啊，間條嗰個啊，成個漢堡神偷咁啊！跑完步，咁你嚟打邊爐啦啊！麻辣佬啊，必要啊嘛，必備嘢嚟噶嘛，任食最緊要。啊！你講你有咩行程話？紐約馬嘛，11月係嘛？係啊。頭先我講過啦，係啊。紐約馬祝你成功啊！揸下手先，揸手先。啊，祝你係啦10B啊，揸手10B 翻嚟啊！揸手。係啊。呢個咧就 TNF 100，我哋今次咧頭先就話派我做代表。係啦，3個分道揚鑣嘅。我今次係做 supporter，因為咧我講過啦，人情債就要還嘅。我舊年講法咧就佢2個做 supporter 嘅，啊！祝你成功10B嚇，唔會紐約馬10B係啦，紐約馬10B係啦，我祝你20個鐘完成 TNF 20個鐘完成20個鐘頭，你真係諗多咗啊！有20個鐘頭完成喎，真係啊！唔係呢排咧，成日同佢，因為呢排落雨啊，同埋嚟緊就打10號風球咧，都應該上唔到去試路噶啦。啊！你係咪想10號風球上把仙嶺啊？係啊，橫掂無啦啦有假期啊嘛。冇啦，而家就呢排就路跑住先咯。啲肉幾靚，做咩？呢度冇廣告嘅呢度冇 sponsor， 呢度我係呢度係冇 sponsor， 呢度係唔會幫佢賣廣告。唔係頭先我講話跑山係肚餓啲。頭先我同佢講就話路跑完就冇乜 feel， 即係唔肚餓啊講緊。但係咧，你跑完6個鐘頭、8個鐘頭咧，真係好似食極都唔飽啊！即係消耗得多啲嘅。今日幾多攀升？150幾咯。今日都有150幾攀升。勁㗎！如果係路跑，如果路跑嚟講都有少少攀升啦。即係小弟咧就今個月生日嘅，係啦，咁啊多謝啲隊友啦嚇，咁啊呢個補祝生日啦，呢個隊友，咁啊許個願先啊，觀眾身體健康啊，大家都係啊，長跑長有啊，喂，可以搞掂啊！多謝我啲毅行嘅隊友啊，我最中意嘅狐狸仔啊，係啊。仲有神椒啊，係啊，同埋TA 嗰啲糖啊，即係跑山嗰陣時可以食啦。玩嘢啊！觀眾睇咩步行啊？我以為佢頭先話擺隻襪落去索湯添喎。嗱，我許咗願㗎啦，啊，我切下蛋糕仔先，啊，身體健康啊，大家。好啦，都差唔多啦。食到9點鐘啦，記住啊，10號風球啊，唔好出街啊，仲有啊，唔好上山啊，上山打啤啤啊，咁我哋下條片見啊，拜拜。鍾意我條片嘅就記得繼續支持同訂閱我嘅頻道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